好啦，各位同學，今日呢，我補翻就係禮拜一嗰一堂應該要同大家講就係呢一個有關教材製作方面嘅堂。咁咧教材製作呢就好多種形式嘅，無論你中意 PowerPoint 又好，定係中意自己寫本書仔又好，印工作紙又好，咩都好啦。呢一系列呢，全部都可以係你嘅教材形式。咁啊〜仲有好多其他嘢嘅，例如教具啊，即係具體嚟講，我當你畫個圓啦，喺個黑板上面啦，咁有啲人真係用圓規嚟畫嘅，咁樣咁個圓規本身係教具啦。好啦，咁啊呢一切咧都任你搞嘅，咁但係咧教粵語咧就有一樣嘢好特殊嘅，就係你要呈現中文字同埋粵拼。咁啊唔一定中文字嘅，可能英文字你都可以用廣東腔落嚟發你嘅英文嘅嗰個讀音嘅，冇問題。咁但係咧，你需要呈現粵拼或者任何形式其他拼音。既然係咁嘅話咧，咁我就需要一啲工具咧嚟幫助我達成呢件事。好啦，大家眼見咧呢一個咁樣嘅講義稿咧，咁我就係特別就俾大家去睇翻就係究竟我哋有啲咩工具可以用啦，同埋係俾呢個工具俾你哋可以用得到嘅。咁咧，而家咧我就開始介紹呢個工具，因為呢個工具咧基本上就係我砌好咗，啲公式揼好晒，咁係只要你連到上網你就用得㗎啦。咁而且咧，你係可以喺嗰上面咧就做到大部分咧你需要嘅嗰一啲將字啊、粵拼啊，同埋灰色嗰一行嗰一度呈現嗰一個聲調走向嘅嗰一條線結合埋一齊，咁可以靠佢去做嘅。好啦，咁咧新稿咧，我介紹下先。底下呢一欄咧，咁就通常咧，我習慣就係有一個新稿嘅。個新稿咧就係話我任何新嘅內容我要產生之前咧，咁我就喺呢個新稿嗰度咧就複製出嚟。咁我幫你哋按翻你哋嘅名已經複製好晒㗎啦。咁全部都係空白內容嚟嘅。係啦，咁我自己都有一份啦。咁我咧而家咧就會喺自己嘅呢一份嗰度咧展示翻就係究竟大家可以喺呢個工具上面做啲咩事情。咁我逐樣介紹啦。首先咧，喺大家見到嘅呢個畫面咧，最右手邊咧就係黃色呢一格。咁啊 X 呢一欄咧，咁係一個好大嘅格嚟嘅。咁呢一格咧就係我哋輸入任何字。咁喺右邊呢邊輸入任何字啦，左邊嗰一度咧，咁佢就會係逐個字語咧，就會拆翻晒出嚟，然之後就俾個字你嘅。正如呢一度咧，咁我舉個例啦，咁我就求其打啲字上去，例如話 William 係 William。咁咧撳完個 William 之後咧，咁佢而家就走翻上。咁咧佢係會係逐隻英文字母咁樣褪出嚟俾你睇。咁你見得到呢個咁嘅畫面咧，咁基本上你可以知道就係我只要打字落去，咁佢就會逐隻字嘔出嚟㗎啦。咁呢一部分咧就大家見得到係咁嘅情況啦。咁咧然後就你會發現咧有 U 啊、V 啊、W 呢三欄嘅，呢三欄咧其實係啲公式嘅嘢嚟嘅啫，平時我哋用唔到嘅。咁有就睇下你習慣點樣啦。如果你嘅習慣咧就係話你唔想掂到啲公式，嗰啲公式咧，萬一你亂咁篤，咁有可能會係唔見咗嘅，或者係出錯之後咧翻唔到轉頭嘅，咁就避免去喐到佢啦。咁就隱藏咗佢咧，咁你喐佢唔到噶啦，咁就睇佢唔到啦。呢個係一種做法。好啦。咁咧呢一度就我可以操控嘅我可以打字嘅內容咧就好多嘅。目前咧就係由 A 去到 T 咧就總共20欄。
即係打橫咁樣數埋去咧，就二十欄啦。咁咧呢一度就由1、2、3、4行咧，咁我哋叫一層啦。咁一層過嚟咧，咁其實都就佔咗一定嘅闊度㗎啦。咁我求其咁打啲音上去啦，例如話William 咁樣係啦，William 應該係3個音嘅啫。V Li 任係啦，應該3個音咁樣啦。咁假如咧你係 William，就係呢3個音完㗎啦。咁但係咧啲字咧就褪咗出去好遠喎，WILLIAM 7個格喎，咁你點算好咧？咁咧有一啲咁嘅做法嘅，例如就係話咁，你知道 William 就係3個音嚟嘅啫嘛，咁你就可以咧將呢個 William 咧3個字咧，你就唔打咁多嘢上去啊 William 咁樣，咁你係有3個音就對翻3個字母，咁你就3個音就算數㗎啦。你可以咁樣處理咗佢嘅。咁按照咁特別嘅，唔好意思啊，似乎係佢個輸入嘅方法，佢自動幫我 jam 咗第二啲字出嚟。好啦，嗱，例如而家咁William 咁，你就會有3個咁嘅音啦。咁但係呢3個音其實唔啱㗎嘛。你要做嘅嘢其實咧就係咩咧？合併咗個格，跟住咧就直接喺個格上面咧打 William。你要打你需要嘅嘢。嗱，咁你就可以將呢一咁嘅3個音就一個英文詞，然之後就完成好你整個要結合嘅所有嘢啦。咁咧，假如咧你係要解釋埋呢一個咩詞嚟嘅，咁威廉咁嘅威廉啦，咁我打字啦嚇，威廉。好啦，連解釋咧喺呢一度咧咁都可以做埋啦。睇你嘅習慣，有係啦，有一種習慣咧就係你個詞有幾闊，咁你就合併晒咁樣，例如咁樣啦。William 威廉咁呈現咗出嚟。好啦，呢一種係一種做法啦。咁假如咧你面對嘅嘢唔係啲咁嘅嘢嚟嘅，好，咁我全部還原，一路還原到最初嘅樣。係啦，依家應該係最初嘅樣。好啦，如果問題咧唔喺呢啲位度嘅，我哋想做嘅事情咧就係話我有一篇歌詞本身已經有啦，或者我已經有一啲第二啲地方嘅文本有㗎啦，存在住㗎啦。咁我想 copy 過嚟，咁點處理咧？咁我舉個例先，例如就係話咁今日係4月1號，張國榮先生嘅忌辰，咁我哋咧就揾首歌俾佢啦，《玻璃之情》。咁咧就揾啲歌詞俾佢，咁我哋就揾歌詞。歌詞啦。咁我呢一邊咧，我就 copy 咗啲內容，然之後就喺呢一邊貼。喺呢一邊要貼嘅時候咧，咁我就可以直接係貼落呢一個黃色嘅大格嗰一度。有啲人唔知道咧，就係呢個黃色大格嗰一度咧，如果要換行咧，你要點按？如果你係蘋果系列嘅設備咧，咁咧就係 Command Enter。如果你係 Windows 嘅 PC 嘅話咧，咁你就係 Alt Enter 係啦。咁Alt 跟住 Enter 你可以換行噶啦。咁
做到換行嘅效果，咁你等於就係喺呢一個格入邊咧，就當佢係一個記事本咁樣嘅形式啦，又或者係一個 Word 檔咁嘅形式啦。總之你喺上面打字，淨係純文字咁樣，咁呈現到嘅。喺目前為止，我哋係有好多層，其實用唔到嘅。你見下下彈到落底都係500幾層，咁好多層我哋用唔到嘅。我哋係咁以先跳到去200層先啦，200行先啦。咁咧底下咧，你中意隱藏又得，中意刪除都得。咁我習慣先隱藏嘅，因為我唔知會唔會用下後面啲嘢用得着，咁咪隱藏咗先，係啦。好啦，到目前為止咧，我哋見得到玻璃之情、張國榮，跟住就後面嗰一啲嘢一路延伸咗出嚟啦。好啦，咁當中有啲內容我係唔需要嘅，咁唔需要，咁我喺呢一度修改啦。咁我自己喺度改咁樣，其實就一切嘅編輯都係好輕易就做得到嘅。嗱，咁大家見得到咧，就係話只要我呢一格咧，佢本身即係我按空行嗰一度，空行本身係冇任何嘢嘅，空白鍵都冇嘅。咁咧喺左邊呢一度咧，佢係當嗰一行唔存在，連續落去。咁假如我喺玻璃之情，跟住張國榮下面嗰一行咧，嗰個空行咧，我加翻一個空白鍵俾佢。咁你一般咁依家見得到一空白鍵啦。一般咧，我哋喺個列印出嚟嘅效果度咧係睇佢唔到嘅。咁但係咧喺左邊咧。你會見得到張國榮下面嗰一度咧，係多咗呢一個空行出現嘅，成層咁樣係空白出嚟嘅。咁呢一種效果就睇你需唔需要啦。如果你需要嘅話咧，咁你記得就係喺呢啲空位嗰度咧，就自己加翻一行嘢上去。好啦，目前為止咧，我哋就有呢啲歌詞啊，咁然之後我就按照翻我需要嘅嘢就打字上去，例如作詞咁啊，作詞啦，例如咁。咁咧，而家介紹下咯。咁我直接輸入個粵拼咧喺個中文字底下咧，咁佢上面嗰一個灰色嗰一行咧就會出現個聲調嘅嗰一個調值嘅走向。咁個判斷標準咧，純粹就係最後一個字母，唔係最後一個數字，佢本身係乜嘢？例如咁咪1，係啦，第一聲、第二聲、第三聲、第四聲、第五聲、第六聲，第五聲佢出唔到，第五聲係，例如咁啦，就例如係咁嘅情況嚟嘅啫。咁假如我打呢幾個數目字俾佢咁咧，1、2、3、5咧，咁佢出咩咧？佢會按照翻個最後嗰個數目字3，咁然之後咧佢出翻第三聲俾你嘅。好啦，咁咧我係為咗令到呢一套咁樣嘅工具咧可以涵蓋更加多嘅聲調，所以咧有加一啲其他嘢落去啊。例如咩咧？例如話廣州音當中咧就有所謂西關音，西關音咧係有一種聲咧係跌落嚟嘅。舉個例啊，張國榮個張，咁如果咧佢係發音咧係發得特殊少少嘅，好似係葉劉講嘢咁樣咧，張有啲咁嘅音啊跌落嚟噶嘛，張跌落嚟嗰一種音咧，咁我就用呢一個符號反斜撇啦，或者係壓落嚟嗰一個符號啦，咁你就會見得到呢一個咁樣嘅由5落到3嘅嗰個做法。咁假如咧你有一啲更加特殊啲嘅，例如就係話
之前我哋上堂嘅時候都介紹過，乜嘢呢個詞連音之後咧會變成咩？咁佢嗰個聲咧其實係由5落到1，再上翻3嘅。咁呢一種情況咧點做咧？咁我就係用咗一個咁嘅做法，就係話將俾一點佢先。有呢一點之後咧，點後面咧嗰3個數字點行法，咁佢就上面嗰一個線咧就跟住點行法就走翻出嚟俾你睇㗎啦。咁你就可以好多彈性咁做一啲其他嘢出嚟，例如214咁啊，咁佢標個214俾你啦，係啦。你2個數字嘅，咁佢出2個數字俾你，例如就係話呢個21係啦，你想要呈現呢一個低低地落去嘅咁都得，係啦。咁呢啲都係常見嘅一啲聲調，咁同佢前面打啲咩字關係唔大嘅，例如咩咧？例如就係話呢一個513係啦，前面我打個 ME 咁樣打翻啲咁嘅嘢上去，對佢上面嗰條線嘅走向冇影響嘅。咁所以咧，你就可以用咁嘅方式咧，就出到你需要嘅嗰一啲聲調嘅嗰個符號。係啦，目前咧係咁嘅用法啦。咁打字嗰啲嘢你就自己處理啦。好啦，咁咧而家咧就我當編輯完嗰啲咁嘢，我發覺我就係用唔着咁多行喎。例如話我就係我想打橫唔要20欄咁多，我淨係要16欄嘅。舉個例係咁。咁而家20欄啊嘛，即係有臨尾呢4欄咧係多出嚟嘅，咧，咁你可以點做咧？你可以做嘅事情就係直接刪除咗佢。咁按照公式嘅嗰一個計法咧，計完之後咧，佢會自動幫你褪啲行落去嘅。咁你見到佢就已經跳咗行㗎啦，需要換行嘅位全部都換晒㗎啦。係啦，呢一個係一啲好方便嘅一啲做法，咁令到你就係決定咗個闊度，係啦。然之後你按照個內容咁，你就一路整啦。整完之後你就發覺，我最後一行底下嗰啲咧，我係唔會印出嚟嘅。唔印出嚟嘅咧，咁你可以做嘅就係一係刪除咗佢，一係就隱藏佢。咁我通常都建議隱藏嘅，因為你唔知最底下嗰啲嘢會點樣。咁咧喺最後呢一個格嗰一度咧，我通常咧就會有一個習慣嘅，係咪都俾一點佢？點解咧？因為咧為咗令到佢成層4個咧完整咁列印出嚟咧，咁我就最後嗰一行咧要有嘢喺度，咁佢上面嗰啲行咧先至會呈現嘅。否則咧就係按照翻Google Spreadsheet 呢一個咁樣嘅程式咧，佢就係會將最後有嘢嘅嗰行咧先至印，剩低落嚟咧冇嘢擺住喺度嘅嗰一啲行咧，咁佢就唔印㗎啦。咁你就會令到有一層咧，好似就係崩咗咁樣，咁就爭啲啦。好啦，去到你已經完成咗成個要列印嘅嗰個畫面，你已經整好晒啦，砌好晒所有嘢啦。好啦，咁記得咧做啲咩事情咧？隱藏咗呢4欄有顏色嘅嘢，隱藏咗佢，因為你唔需要印佢出嚟嘅。係啦，你要印嘅咧，淨係印呢一度，你眼見呢啲黑白灰嗰啲咁嘅嘢，印晒出嚟得㗎啦。好啦，咁你按照翻你需求嘅所有嘢，咁整好晒啦，然之後印出嚟啦。印完之後咧，咁你就可以攞去做各種各樣講義上面嘅需求嗰啲咁嘢都得㗎啦。咁要提一樣嘢就係咧，你喺設定嘅列印嘅過程當中咧，佢有一個縮放嘅功能㗎。即係我哋而家咁樣用手咧 zoom 佢咧，咁當然係有得 zoom 啦。但係咧，佢列印成 PDF 嘅檔案，又或者係列印成紙張嘅時候咧，咁佢係有一個縮放比例嘅。咁你無論係符合頁寬又好，符合頁高都好咧，咁都係唔啱嘅。你最好咧係自己調嗰一個幾多 percent，個縮放比例幾多 percent。咁
關鍵係乜嘢咧？關鍵就係話你要將每一個版面最底下嘅嗰一度成層要完整呈現，即係1、2、3、4行咁樣要完整呈現出嚟。咁如果唔係咧，就會一路褪啦，咁就印出嚟嘅時候咧就出唔到一層一層完整咁樣嘅畫面，咁啊甩甩漏漏啦，係啦。咁呢一部分咧你就自己留意翻，係啦。跟住一啲要列印 Google Spreadsheet 嘅一啲即係上下左右啊，有啲頁首頁尾啊嗰啲咁嘅位咧，咁你自己玩下啦，嗰啲好易整嘅啫，咁啊我唔特別教啦。咁目前為止咧，我就當教得差唔多。咁當然啦，你可以唔需要印晒啲咁嘢出嚟嘅，可能你淨係需要做嘅事情就係話，我 zoom 近某個位嚟張國榮咁啊，張國榮啦，咁我只要打字，然之後就 cut 咗嗰一格出嚟 cap 咗個圖，完㗎啦，咁樣一樣得冇問題，係啦。按照你嘅需求，你要 cap 圖嘅就 cap 圖，你要成個工作表印出嚟嘅，咁你係成工作表印出嚟，咁就按照翻你嘅需求去做，整完就得㗎啦。好啦，目前為止咧，我就教到咁上下，咁就其餘嘅教材製作咧，咁我就唔特別講啦。咁無論你係需要點樣整教材啊啲咁嘅教材嘅結構咧，我等我哋見面嘅時候咧，我再同你講翻啦。咁依家呢一個工具咧就交俾你哋啦，你哋自己隨便中意玩咩都好啦，係啦，或者係話你用得着嘅就喺度用唔着嘅都聽過就當擺住喺度啦，由得佢啦，得個知字都好。好，目前係咁，多謝各位收聽。